香港文化博物館由而家去到9月舉行嘅潛行夢空間展覽，帶我哋走入潛意識，進入11位當代藝術家嘅夢空間，窺探佢哋潛藏內心嘅夢。其實咧，每個人都會發夢啦。咁唔知大家會唔會記得自己夢裏邊嘅情景啦？又或者有冇諗過點解夢裏邊嘅自己會有咁特別嘅行為呢？源於呢個概念咧，我哋咧就用咗夢呢個主題去做呢個展覽。喺展覽潛行夢空間入面，有11位本地藝術家帶觀眾進入夢嘅世界。部分藝術家嘅靈感來自自己嘅夢。有啲就為其他人創作一個夢。楊家輝以聲音做媒體，創作一個電台裝置，名為 Dream FM 993，邀請音樂人、作家、詩人等嘅嘉賓分享同解救佢哋嘅夢。其中一位嘉賓係註冊臨床催眠治療師崔力之。來自潛意識嘅一啲訊息嚟嘅。咁呢一個廣播電台裏面做嘅節目咧，全部都係同夢有關嘅。因為夢同埋音樂嗰個關係都幾緊密嘅嚇，即係尤其是嗰啲音樂啦，好多有夢嘅意象啦，或者係講晚上啦嚇。我覺得咧，夢佢係一種喺理性同埋即係迷糊中間嘅一種一種狀態咯嚇。咁而創作其實都好似一個發夢咁樣嘅 ，between 即係 conscious 同 unconscious 嗰個狀態係好有趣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咁樣嘅 FM 99 Dream FM 993呢個 work 就係將呢啲所有嘅東西拉埋一齊，變做一個廣播節目咁樣咯。楊家輝探討聲音同埋夢之間嘅聯繫，光影藝術家黃志勇就從視覺出發，探討我哋夢境入面究竟有冇光，同埋光喺邊度嚟。佢睇咗好多有關夢嘅資料。發現我哋70%嘅行為都係受潛意識影響。有時佢會諗乜嘢係現實，乜嘢係夢境。對佢嚟講，光係出發點，去了解夢境同現實之間嘅分解。我哋發夢嘅時候就係用我哋合埋眼嘅時候，我哋投射翻我哋嘅記憶。但係你個腦話俾你聽，你相信嗰樣嘢有光啦，或者你相信嗰樣嘢已經變成一個影像啦。因為夢咧，你永遠都係唔會好實在記得成個古仔嘅，你都係見到啲片段嘅嘢、片段嘅嘢、片段嘅嘢。咁我點樣就係同一時間我要 parallel 嗰個古仔，你見到嗰樣嘢就係點解你要喺出面睇，跟住再喺入面睇，或者入面睇再喺出面睇呢兩個體驗啦。我哋瞓覺時會發夢，而夢反映咗我哋嘅回憶，甚至係我哋面對嘅困局。不過夢可以有另一層嘅意思，我哋將來嘅夢想。我哋渴望嘅嘢，我覺得一個地方如果即係喺個城市嗰度，你睇唔係好到個天咧，即係個人會唔浪漫嘅，見唔到個天嚇，見唔到個天唔浪漫咁樣，即係比較唔會發夢咯。喺呢啲咁樣嘅點上面，其實都係講緊嗰個環境係唔同咯。咁然後個環境唔同，我哋就會做一啲唔同嘅嘢，所以我哋要 unique 咯，因為呢個環境係即係香港獨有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可以去擁抱呢啲咁樣嘅limitation 咯。